我要將所有正宗嘅港式燒烤帶嚟深圳羅湖，喺成個東門甚至成個羅湖，我係第一個咁做嘅。廣東人講求食材新鮮，用料實在，而且我哋嘅燒烤食材全部都係新鮮到店，現串現賣。同大家以前食過嘅燒烤唔同，港式燒烤可以好大程度還原食材嘅原汁原味，而且羅湖呢邊好少有專門做港式燒烤嘅店，我就係想將地道嘅港式燒烤帶俾大家，所以就開咗呢一間鐵皮屋港式燒烤海鮮大排檔。呢個飛機骨，飛機骨就係豬前排嘅脆骨小排，同港式蜜糖絕配，入口外焦裏嫩，香味濃郁。呢個吊水脆肉鯇腩，用嘅係新鮮中山脆肉鯇，搭配簡單嘅調味，脆肉鯇肉質緊實 Q 彈。呢個港式炭烤鮮魚子係一道比較創新嘅港式燒烤，鮮魚子搭配自創香料，咬開粒粒爆香。仲有呢個超人氣港式脆皮燒雞，每一隻都係現點現做，用嘅全部都係鄉下走地雞，燒雞出爐，皮脆肉嫩。門店除咗地道嘅港式燒烤之外，仲有蝦蟹粥、鑊氣小炒，俾大家體驗到十足嘅人間煙火氣。如果你喺深圳，歡迎過嚟鐵皮屋試下唔一樣嘅正宗港式燒烤。